剛才咧阿 Paul 咧就問：你嘅爸爸媽咪係點樣嘅爸爸媽咪咧？你有咩影響咧？喺我童年嘅時候咧，我就有一日同我細妹講：我咧想去參加社會福利處嗰個咁嘅歌唱比賽啊！我老豆聽到佢話：你啊冇鏡都屙督尿照下啦！咁嘅聽咗之後，我就匿埋喺房問下我自己：係咪真係要去參加呢？咁一路長大，去到16、17歲嘅我，都仍然覺得我應該唱歌都幾好聽啊！於是呢，我就成日都唱呢隻歌。Sing the clouds away, night will turn to day. If you sing and sing and sing and sing the clouds away。我屋企咧就好中意講啲嘢咧，含沙射影啦，話你點唔好點唔好。咁我咧成日都烏雲蓋頂嘅喎，我就成日都諗啦，咁點咧？有一日17歲嘅我就匿埋喺房嗰度咧，就去諗下，不如我自己唱下歌啦咁樣。就咁樣咧一路唱一路唱，就唱走咗我啲烏雲啦。有陣時喺我屋企就會咁嘅。你啊，好會死啦！所以咧個腦咧成日都好 depress 嘅。原來 depress 嘅腦袋咧喺呢一度啊 ，OK？ 你見到冇 depress 嘅腦袋咧就咁樣嘅，有 depress 嘅腦袋咧就咁樣。嗱，唔係我影相嘅喎，係真係人哋 PET scan 嘅喎。好啦，一個 depress 嘅人咧係會有一個咁嘅腦袋。根據啱啱9月份，香港大學有一個研究，舊年2023至2024年啊，香港走去自己自殺死下 ，OK 嘅朋友仔係有49000人，大抵11分鐘就係一個自殺，其中男性嘅數字係多於女性嘅數字。咁點解我要講呢？原來如果我哋識得去唱歌自救下呢，某程度會幫到我哋嘅喎。第一，當我哋 depress 嘅時候呢，我哋嘅腦袋嗰啲腦神經就會慢慢 break down 咗，跟住就開始個腦袋會發炎，然後你就會冇記性，然後你就會覺得冇 concentration， 即係話唔集中到，然後你就會慢慢跌喎，跟住你就會腦殘啦。好啦，腦殘點樣改變先？我同大家分享就係話，大家我哋要唱下歌。原來當唱歌嘅時候呢，我哋個腦啊唔同嘅部分，嗱呢度我冇譯出嚟嚇，呢度腦袋唔同嘅部分都會因為咁樣去 activate 得到，即係話會活化起來。所以當你一路 sing the clouds away 嘅時候呢，你就會帶咗好多安多酚俾自己，然後你又會帶到好多太內啡俾自己，呢啲都係開心嘅荷爾蒙。嗱，一路唱一路唱，我就想大家去諗下，你自己試下唱歌嘅時候，諗一隻你好中意、好輕快、好 happy 嘅歌 ，OK？ 然後第二，諗一隻歌，你係同人一齊唱嘅時候，你係會覺得更加開心嘅，因為喺個背後呢，當你同人一路唱嘅時候呢，其實佢係會幫我哋嘅副交感神經一路去改變，一路去越嚟越好。好啦，故此而家我想你去諗一諗，喺你平時咧好中意唱嘅歌裏邊，有邊隻係又輕快又易上口嘅？諗下先，得唔得？好啦，然後諗一隻歌係同你啲 friend 一齊唱嘅時候，你會覺得好開心、好過癮嘅，得唔得？好啦 ，OK 啊。30624700306247770，我哋一齊唱534213943，1374062430624700306247770。好，我哋今日未有好多時間練習，但係我請大家，當你一路唱嘅時候，你會記得沖緊涼嘅時候用你10分鐘。
因為喺嗰度你一路唱歌一路就會轉念。你記得今日 Randy 話俾你聽，其實我哋憂鬱嘅腦袋可以透過唱歌去為自己帶嚟一個好少好少嘅改變，但係足以影響我哋一生。多謝大家。